什麼經得起苦楚？轉折變化不怕多。恨什麼真心去愛過？不要計較怎結果。怕什麼皮膚都擦過，還有心中的烈火。至少我看到特別多風景沒白白錯過。日出天空這樣藍，煙花聚集亦燦爛。時短暫也燦爛，我們受傷，我們也將風浪打造夢想，希望我的人生沒遺憾。哇！睇嚟我呢封 email 下場都唔係太差，不過冇俾你即場 delete， 應該係劫後餘生，由垃圾箱執翻出嚟嘅咧，係嘛？懶醒。我知你就算肯睇我封 email， 都會邊睇邊鬧噶啦。我知我之前所犯嘅錯，令你受咗唔少苦，如果再做咩都冇辦法補救噶啦。但係我真係好想認真同你講，對唔住。對唔住有咩用啊？我淨係想你知道，無論點，我依然喺你身邊。最掛住嘅人，始終都係你。雖然跌落谷底嘅感覺好難受，但係最緊要爬得翻起身。我唔會放棄，希望你都唔好放棄。Never give up，撐你，想你。銀紙花你都諗到，傻佬，真嘅就話啫。好啊。各位，請問邊位係榮秀峰小姐？我係啊。包裹速遞嘅，請你簽收。哦。唔該。咦，咩嚟㗎？邊個送㗎？唔知咧。唉，拆開嚟睇下咪知咯，係嘛？啊，咦？哇！哇，朵花好靚喎，係用真銀紙折嘅喎，好豪啫。係啊，唔止豪啊，仲好有心思添喎。我都用緊嘅咧。係啦。佢有冇卡之類嗰啲啊？你唔好咁注視啦。邊個送咧？你又知啊，你啊，擺翻佢先啊。真係八卦。個傻佬果然知道我中意啲乜嘢啊！哇，咁多謝啊！羽絨嚟㗎，嗱呢度有個連心扣，一扣搞掂。被褥同被單咧，黐到實一實㗎。我而家先知道你對呢啲咁有研究啫喎。喂，其實呢套咧都幾襯我啊，不如送埋俾我啊。哇，貪心得你啊，流晒口水咁。咁孤寒喎，俾翻你咯。唔怪之得咁大手筆啦，原來識人嘅。識人？嚇！榮秀峰啊！所有嘅謎底都解開晒啦，原來唔係有我哋心啊，係為咗氹人哋開心咋。我冇你哋心仔山長水遠攞上嚟俾你哋。唉，為博紅顏，一笑不惜一擲千金，真係窮心未盡，色心又起啊！你又想講咩啊？驚你唔中美人計啫。費事同你講啊，攞去俾二叔同事先啦。喂喂，你唔好阻住善善啦，佢上緊電腦班啊。喂，佢最近成績點啊？乜你都識關心其他人嘅咩？我以為你個腦裏面咧得陣風嘅咋。哇！你有冇諗過參加打字比賽啊？我想練熟晒啲繁體輸入法啦。你之前啊，仲話驚學唔嚟，你睇你而家仲叻過我呢個師傅啊！邊係咧？
其實我自細就好細膽怕事，真係好感激你哋俾咗呢次機會我，教識咗我好多嘢，令我識得做人要學識自我增值。我而家做咩都好，都比以前多咗自信。邊嘢啊？多謝你啊！你點樣啊？冇事啊嘛？可能咧天氣乾燥啊，個鼻有啲敏感啫嘛。哦，敏感啊？啊，我今日喺超市度買翻嚟噶，係朋友介紹噶。你試下。唔該。仙仙啊，你真係好細心啊！如果我係男仔嘅話咧，我一定中意你啫。咁係啊嘛，你又聰明又勤力又靚女喎，比起你嗰個咩所謂青梅竹馬死牛一邊頸嘅華振文啊，真係差天共地啊！其實你哋誤會咗振文啊，佢聰明過我好多，而且佢又孝順又樂於助人。總之咧，佢嘅優點只有你先睇到嘅啫。可能呢啲就係情人眼裏出西施啦。哎呀，你唔好笑人哋啦。佢話佢真係當我細妹咋。係咩？佢之前仲介紹個男朋友俾我識，總之冇可能啦。咁但係人會變噶嘛？或者佢而家真係中意你咧？你話佢真係會變咩？咁你真係中意佢啦！哎呀，好啦，唔講呢啲啊。嗱，雖然咧我對佢就冇乜好感，不過都可以幫你嘅。你幫我？你好有經驗㗎。實戰經驗咧就唔係好多，不過我有好多親戚朋友㗎嘛。最近簽約嗰份轎車行業價格自律公約，你有咩睇法啊？同咁多間彩電業嘅價格聯盟比較，轎車嘅價格一直都冇開放。呢份公約有助於降低轎車價格，對老百姓嚟講係個好消息。不過競爭會越嚟越激烈㗎。所以咧，振波同我睇法一樣，都係要盡快落實24小時輪班制。記住啊，欲速則不達啊！其實管理工廠同捉棋一樣，個心要睇住晒全局。呢個全局就唔可以死守同固步自封。我睇呢，你呢度已經俾人洗咗腦。振波雖然有時急進咗啲，但係佢有膽識，有魄力。如果佢想喺汽車業發展嘅話，我相信佢係一個不可多得嘅人才。點解咁夜啫返啊？都唔係好夜啫，你仲捉緊棋啊？振文都係個好人才啊！佢有咩比唔上振邦啊？要栽培，你都應該栽培下自己個仔啊！算啦，我先唔同佢比啊！我要腳踏實地咁做嘢，唔使你佢嚟得把口。我哋預計喺2003年，人均嘅 GDP 係會超過1000蚊美金，即係話汽車嘅普及率每1000個人裡面大概會有20部。許登，冇興趣聽呢咁嘅資料。我哋大家最關心一樣嘢，就係錢。喺99年，上海大眾賣咗23萬架桑塔納，賺咗60億。咁喺成個中國轎車市場，起碼可以賺幾百億。03年，我可以肯定話高過800億。咁大嚿肥豬肉，而家全世界嘅汽車跨國集團咧，個個都虎視眈眈。不過我知喺內地做車一定要攞呢個生產目錄先得。呢個唔係問題，我哋有錢啊嘛，一定可以揾到已經有生產目錄嘅汽車企業合作，合併又好，合資又好咧，有錢就乜都掂。咁唔知黎生有咗合作嘅目標未啊？如果冇啊，我點會企喺度講咁多嘢啊？黎生，做乜今日咁嘅興致入場跑馬？點止跑馬咁簡單？我仲帶咗啲驚喜俾你添啊！嚇，有咩驚喜啊？
你睇係邊個？小良啊，你幾時翻嚟㗎？你做咩翻嚟我唔知㗎嚇？你咁耐走咗去邊啫？你唔使咁激動喎。嗱，你兩姐弟坐低慢慢傾啊。黎生，多謝你有心嘅安排。最緊要你家姐開心啫。我去沙園睇馬先嚇。哎呀，你真係掛死我啦！知啦，你而家咁就好啦，拍到個好碼頭。我做細佬都唔知幾擔心你啊！咁我同敏實離婚嗰陣時啊，又唔記得你關心下我。你啊，淨係怪自己喺台灣發達啊，唔記得咗我家姐㗎啦。如果我真係發達就好啦，我唔係唔記得你啊，我冇面翻嚟見你啊！你知唔知我喺台灣好唔掂啊？打咗幾個圈都搞唔掂，我走咗去巴西啊！你走到去巴西咁要搞咩啊？搞生意咯，搞咩啊？不過你唔好話你細佬唔醒，我一個到巴西啊，一個禮完翻身，咩都翻晒嚟啊！講開仲好彩啊，好彩97嗰陣我唔係香港咋，如果唔係金融風暴啊，好似華文漢咁，乜都冇啊！咁你今次翻嚟咧，諗住留幾耐啊？唔走㗎啦係嘛？唔走啦，話晒香港都係自己地方，我仲要留喺度照顧我家姐咧。咁唔準走啦！仲走得去邊啫？哇！你兩姐弟傾得好開心啊嚇！黎生，大有斬獲咧！贏好多啊！我50萬買隻獨贏，連影都冇啊！不過唔緊要喎，我輸錢係好開心㗎喎，因為知道嘛，馬會嗰啲錢我哋做慈善㗎嘛，我輸錢咪即係幫到人咯。你話開唔開心先？你唔夠我開心，最開心嗰係我見翻個細佬。開心嘅嘢陸續有嚟，我仲有一個驚喜俾你啊！仲有驚喜？我就拉光。黎生，心腰係咪你心水啊？你支持你家姐係應該嘅。呢隻馬我高價買翻嚟送俾你嘅，叫做紅粉佳人，你中唔中意啊？送俾我嘅？哎呀，叫做紅粉佳人，我中意啊！佢好靚女啊 ，thank you。佢點止靚啊，仲好 fit 添啊！嗱，一跑咗出嚟咧，我同你影翻張拉頭馬相，好唔好啊？好嘢，嚟我哋影張相。係咪啊？好話佢贏就要贏㗎啦。係永標，乜咁啱啊？你有朋友喺度，我走先啦。做乜見到我都唔打招呼啊？你好。乜你喺華文行嗰度冇嘢做嘅咩？咁得閒嚟跑馬嘅？下次打電話俾我啊！我帶你入嚟，請你食啲好嘢。唔使客氣啦，我有事走先。真係同人唔同命啊！大家都係姓倪，一個喺天，一個喺地。黎生，一個唔過人哋誤會你哋係親戚啊，影衰你添啊！佢係我侄嚟嘅。誒，我冇聽你講過嘅。啲無關痛癢嘅人，我提嚟做咩啫？哦，原來啲人無關痛癢嘅，唔怪得知啦。所以我話咧，唔跟住倪生揾食啊，邊有發達㗎？哦。翻嚟啦！哇，今晚又係咁夜，真係你老闆都用得你好盡喎。咁咪啦，冇一餐飯可以翻嚟食嘅，我整翻啲餸俾你。哎呀，唔使啦媽。唔準話唔食啊！我食啖心機至㗎。唉，坐低由得佢啦。啊，咁盲開我哋兩個又點可以清清靜靜睇電視咧？係咪？喂喂，老婆出嚟睇啊！天能上電視啊！咩啫？唉，你細佬啊叻啦嚇，發咗達啦，六親不認咯，唔知咪嫌我哋寒酸呢？我係得唔嚟探下我哋嘅？嘿，我而家好差咩？佢係老闆，我都係車房老闆啫。啊，喺個電視睇佢好似瘦咗好多喎。嗱，呢啲叫財多身子弱啊。唔係啊爸，我咪見過佢啊，佢身體好好。你見過二叔啊？點啊？佢點啊？啊，都係咁啦。佢啲生意越做越大，上年頭一開始啫，就升咗1300點。聽人講佢賺好多錢。嘿嘿，佢賺多錢都唔關我事咧。喂，咁啊唔係咁講啊，話晒係親戚上頭喎。喂，同你細佬講下，抵起我哋個仔夠好咯。哎呀媽，冇用㗎，冇利用價值嘅人佢唔會用嘅。咩
冇價值嘅，而家你唔夠叻仔咩？佢啲脾性咁難捉摸，跟佢都未必好啫。咁點都可以跟華文漢捱女仔係嘛？咁啊唔係咁講啊！我而家叫有少少股份，咁辛苦啲都係值得㗎。不過人出豉油你出雞咯弊咧，你蝕低晒啦。而家捱住先啫，我相信將來一定有回報嘅。喂，咁啊唔係咁講咩唔係咁講？講咩啫？講下難得個仔咁識諗啊！飲湯飲湯。咩事啊？做咩啊？同我熄晒啲燈做咩啊你？嚇！我使唔使咁大力啊？你咪唔知道我瞓覺唔可以熄燈㗎嘛？我點知啫？咁我見到你瞌着咗，費事撐住你眼，咪幫你熄嗰啲燈佢咯。點知你怕成咁㗎喎？點啊？係咪整親你啊？你以前做殺手㗎？驚熄個燈之後俾人尋仇啊？你識我咁耐，我以前做咩你唔知嘅咩？係啊。我冇見你10幾20年，你識過幾多個女人，換咗幾多套西裝，有冇食減肥有減肥，我都揾私家偵探 check 過晒，知道晒啊！係唔知點解咧，會唔知原來你有個侄叫做魏永標嘅。唔好嬲啦，我聽日帶你去笪地方。邊度都冇興趣去啊！去查我家底喎，咁都冇興趣？你一早車我嚟呢度做咩啊？你話想了解我啊嘛，我咪帶你嚟見下我哥咯。你阿哥？咦，老細，整車啊？小問題啫，我冷氣唔夠凍，幫我睇下。哦，好啊，冇問題啊。天恒，係真係你啊！我幫你介紹啊。汪兆勳，我哥。你好。係你好。我同天恒好多年冇見啦。咁好大個女朋友嚟啊！哎呀，真係開心到唔識點招呼你哋。唔好啦，呢都污糟邋遢，我嚟揾間茶餐廳。得唔使啦。我同阿兆勳仲有地方去。我今次嚟攞架車俾你整啫嘛。哦，冇問題啊。麻煩你整好之後，你送翻嚟俾我，我今晚要用車喎。得，擔保今晚一定送翻俾你。好，咁我哋今晚慢慢再傾。好啊。好，慢行啊。好，拜拜。好在我又冇咩親人，淨係得呢個 A 阿哥。如果唔係，你今日仲要周圍去啊！係你 A 阿哥嚟㗎？魏令泰係我同父異母嘅阿哥，佢係大媽生。我阿媽咧就係二奶。我阿爸以前好有錢㗎，咁啊大媽咧就好驚我哋分薄嗰啲家產，所以好憎我哋嘅。真係冇諗過，原來你屋企係咁複雜。如佢所願啦，我阿爸死咗啫，我哋真係分咗好少錢。大媽仲乘機趕咗我哋兩個扯，唉，孤兒寡婦又冇錢又冇地方住，唔知幾慘。咁你係咪好憎佢哋一家人？係啩？不過我就覺得個天真佢多啲喎，佢大把錢咁咪點啫？而家咪剩翻間車房仔嚟過世，風光嗰陣時就亂咁揈，仲搞到有人想綁架佢啊！喂，咩事啊？鎖車！咩事啊？喂！哇！救命啊！咁你個大媽就因為屬你阿哥，所以冇受到身價。喂，係咁啊！架車已經正好拎咗翻嚟啦，你跟我落嚟，我講埋個故仔俾你聽。好啊。黎生，冇你嘅事，你哋走先。你又想帶我去邊啊？去翻綁架嘅現場咯。嗰啲綁匪捉咗人之後，就將個肉身韞咗喺個車尾箱後邊。佢點嗌都冇人理佢。
聽唔聽到啊？點解好似有聲咁嘅車尾？係啊，我揾人捉咗倪玲帶上車。你做咩咁做啊？你話想了解我啊嘛？喺當時嗰班綁匪想綁架佢，點知嗰日我偏偏就做咗個替死鬼。嗰班綁匪當咗我係佢，揾咗個車尾箱嗰度。我點樣嗌都冇人理我。天恒，你唔好玩啦！你快啲放咗佢先啦，唔係搞咗人命啊！放心啦，我俾人韞咗好幾日喺個車尾箱嗰度，都死唔去啊！啲綁匪就知道標錯心之後，咪放翻我出嚟咯，就逼我打電話俾倪玲太。點知佢唔聽我電話，喺嗰刻我先知道，原來錢對佢係咁緊要，仲緊要過佢細佬嘅。就係因為咁，所以咁多年你都唔同佢哋來往。我一世都唔會唔記得，我俾人韞咗喺車尾箱嗰段時間。所以你咁怕黑，你連瞓覺都唔肯熄燈，就係因為咁。一熄燈，我又會聞到喺車尾箱嗰種有焗有霉嗰陣味。咁你而家咁對佢，你就係想向佢報復啊？放心啦，我冇諗住攞佢個命。我只係想俾佢試下，佢俾人韞住咗，而又冇人救佢嗰種絕望嘅滋味啫。爸，你冇事嘛？冇事，靠你二叔救咗我啫。係啦，係我累咗你就真。如果唔係揾你整車，你送翻架車翻嚟，嗰班綁匪點會認錯人綁架你咧？咁你都唔知噶嘛，咁啲人冇事啦咪得咯。但係咁大件事，梗係唔報警啦。而家個人都冇事咯，報唔報警都一樣啫。其實報警都冇用啦，佢哋有心想揾我麻煩嘅，又點會俾你捉到咧？係咪？咁二叔啊，要你出入小心啲啦。你使唔使請啲保鏢保護你啊？我唔中意俾人跟出跟入嘅，好似俾人監視咁。其實我都唔係第一次俾人綁架㗎啦。係咩？你之前俾人綁幾時啊？係咯，唔知嘅我哋嚇。好耐啦，係20年前嘅事。我記得嗰年係暑假嚟嘅，係開埠以嚟最熱一個夏天。哇！我俾人韞喺個車尾箱嗰度，又熱又臭，差啲焗死啊！我相信仲慘過你而家。咁大件事你都唔話聲俾我知嘅。哎呀，我記得啦，嗰年咧你啱啱入醫院割膽石，仲喺醫院度瞓成2個幾月，記唔記得啊？你喺永邊嗰間放暑假唔使翻學啊嘛，我同你日日去探阿爸，記唔記得？係咯，嗰陣時啲手術又好啦，嚟啦，整笪疤喺度。如果而家啲手術邊有疤嘅啫？不過講起我就醒起啦，嗰陣時每朝未天光就要坐巴士去醫院啊嘛，天黑先翻屋企嘅。咁即係話有咩事揾你哋，都係揾你哋唔到，你都係唔知㗎啦。如果俾我知，我同班綁匪死過啊！我呢個大佬真係冇鬼用，細佬有事我救唔到翻嚟，而家叫細佬救翻我。喂嗱，以後有咩事我幫手，一定要揾我嚇。你而家知道你阿哥當年唔係有心唔救你，咁你會唔會冇咁嬲佢啊？我唔嬲佢咁又點？你想話要我中意佢？咁佢話晒係你唯一嘅親人嚟㗎嘛。其實我對倪玲太呢個人已經冇晒感覺。親人呢2個字對我嚟講係冇意義。人一出世嗰陣時都係一個人，死嗰陣時都係一個人。人始終係一個個體嘅動物，為咗生存，根本就唔應該俾啲無謂嘅關係同埋感情所拖累。咁我同你嘅關係咧？我中意同你喺埋一齊，所以我會對你好。但係人唔係物件啊！唔係你話中意就得㗎，要有感情㗎嘛，你明唔明啊？我唔明你想講咩？我即係話，假設我唔中意你，對你好衰，但係你仍然都會對我好好，咁呢啲咪係感情咯？我唔會咁啊！如果你唔接受嘅，我唔會勉強你，你唔需要同我喺埋一齊。
過兩日我去北京做嘢，有時間可以慢慢諗清楚。思思，振文，好耐冇見過你啦！你呢排忙住揾單啊？係喎，就嚟月尾啦喎，今個月夠唔夠單啊？今晚我哋一齊食飯啦，可以傾下偈啊！好啊！唔得，你唔記得你約咗人咩？唔好意思啊，我今晚約咗人。約咗邊個啊？你平時唔係唔出去嘅咩？唔係善善約咗人，係人哋約咗善善，而且呢個約會足以影響佢一生㗎，嗬？使唔使咁誇張啊？你到底約咗邊個啊？唔係熟人嘅，退咗佢。對唔住啊，我今晚咧真係同唔到你食飯啊！如果真係有心約人嘅話咧，下次早啲啦，即約即到咩？我哋走啫，即。其實咧，振文好耐冇約過我啦。呢招叫欲擒先縱啊！我爸姨媽教我㗎。如果佢對你真係有意思嘅，3分鐘內必到。真嘅咩？你今晚約咗邊個啊？我真係有事揾你㗎。其實咧，佢就係約咗。佢啊！喂，陣幫呢度啊！你真係識做啦！明知善善佢好，即刻買支橙汁俾佢飲喎。真係好嘅啫，善善飲啦！喂，善善話凍啊，隨便攞俾人哋着。係啲啦。係咩咁複雜啊？唔該嚇，你出去聽電話啦，出去聽電話。喂。嗱，原來就係約咗嗰個少爺啊！振邦幾好啊，論家底學識樣樣都唔錯。仲有啊，呢度啲女工咧個個都話佢靚仔有型嘅。有咩咁好啊？花花公子一個，成日掛住追女仔。你搞咩你？佢身邊幾多女人啊？你算你邊個啊？車廂女工一個，佢點會睇得上眼啊？咪自尋死路！就算我自尋死路，都係與你無關。真係好心着雷劈啊！我都係為你好啫嘛。你係為我好咩？你話人哋係大少爺，你先至係真正嘅大少爺啊！從來唔識得體會人哋嘅感受。對唔住咯，頭先算係我講錯嘢啦，你唔好嬲啦。善善做得好啊！佢啱啱拍完醋咧，你仲鬧到一面氣，佢一定同你表白㗎。你兩個搞咩啊？振文嬲爆爆嘅。真係唔錯，幾好。呢間 office 嘅環境真係好。唔知呢度大廈仲有冇空置嘅單位咧？做生意咧，最緊要講求嘅就係門面。呢啲級數嘅 office 就啱晒我。有咩要同我傾啊？記唔記得我同你提過，我識得班巴西嘅有錢佬嘅，佢哋好早移民過去㗎啦。而家叫有頭有面有啲勢力，佢哋諗住翻嚟香港大搞生意。搞咩生意？你有冇聽過時光共享旅遊計劃？搞旅遊生意啊？啱咗一半，原理上面係旅遊生意，但係其實我真係需要嘅咧，只不過一間 office 同埋10零個 sales。我哋只要搞大嘅宣傳，做好嘅推廣，同啲人講，只要交10萬蚊入會費，就開住全南美嘅任何酒店。如果要吸引人嘅話，咁咪要長期 hold 住好多酒店㗎嘛？唔使 hold 住啲酒店嘅，啲酒店可以俾 members book 咗㗎嘛。咁叫做生意咩？咁啊騙局，我係冇興趣嘅。黎生，你聽我解釋先。我最主要嘅目的咧，係炒賣會籍，啲 members 炒賣會籍可以賺到錢，邊個 care 有冇酒店啫？你唔好借我個名嚟炒作，引人入局啊！黎生，你咁多生意裏邊有幾多唔係騙局啫？大家心照啦。喂，你唔好揾我嚟同你比喎，我哋嘅層次差天共地嘅喎，係咁先啦。當期送啊，黃生請。如果汪兆良再上嚟，我揾保安講佢借，我唔想再嘥時間喺呢個人身上。係嘅，黎生。係咧，內地車廠聯絡成點啊？呢份係中介人公司準備嘅資料，暫時鎖定咗4間車廠。你呢份名單係咩嚟㗎？呢幾間有興趣合資，但係仲未詳細傾合作嘅計劃。咦？北京長路汽車
主要嘅資產旗下嘅就係長路福村車廠。咦？原來華文行係呢間車廠嘅股東嚟㗎。不過長路福村一直都虧蝕緊。呢個唔係問題，問題咧就係我想唔想再同華家玩落去啫。你好，我係長路福村嘅華振文先生，係請入嚟。好，唔該。黎生，華生嚟咗。倪生，你就係倪天行啊？坐啊！唔知倪生今日揾我嚟有咩指教？我哋天狼國際咧就好多投資嘅，當然包括汽車銷售啦，喺國內國外都有。原來咁多大型嘅經銷商，倪生都有份參與投資㗎，真係實力雄厚啊！唔知倪生呢次想訂幾多台車咧？1萬台。1萬台？不過要喺1個月之內交晒貨。呢份係合約嘅內容。唔該。倪生，其實你要喺1個月內入咁多台車，喺銷售上會存在好大壓力嘅，而且好大風險添。呢啲係我哋嘅問題，你唔需要擔心。係嘅，但係恕我直言，按照我哋車廠而家生產能力，恐怕達唔到標。倪生啊，可唔可以將呢個期限延長為6個月咧？呢個係你哋嘅問題，你唔好問我點樣解決喎。因為驚做唔到啊！啊？按照合同上所標明嘅，如果我哋唔能夠準時交到貨，遲交台車就要賠車價嘅50%，咁未免太強人所難啩？唉，你知唔知啊？點解今時今日仲有咁多仗打？就係因為有危先至有機。瑞典學者統計過，喺1964年之前，喺人類社會就發生過14000幾次嘅戰爭。你知唔知個經濟損失係幾多？如果用黃金計啊，可以做一條闊150米、厚10米、環繞地球1圈嘅金腰帶啊！所以話啦，如果世界和平嘅話，係咪有好多人賺少好多錢啊？嗱，我俾1個星期時間你，你翻去考慮清楚先答覆我。好，我哋一定慎重考慮。告辭。嗯。拜拜。黎生，其實有啲唔明啊。如果佢哋做得到嘅，咁即係證明長路福村咧係一個優質嘅企業，我哋咪選擇佢咯。如果佢哋做唔到嘅，賠都賠死佢哋啊！呢個遊戲我哋係冇得輸嘅。你話係咪好玩咧？啊？我唔贊成。你以前咪話我接唔到大訂單嘅？都視乎車廠嘅實際情況先得㗎。仲有，倪天行唔會咁好死帶去我哋賺錢㗎。呢張單嘅價錢比平時嘅高咗10%。如果你真係做到嘅話，真係賺大錢㗎喎。但係條件好苛刻㗎。如果我哋做唔到嘅話，要賠償車價50%㗎。呢個就要慣用嘅伎倆，利誘我哋入局，然後千方百計令到我哋毀約，賠死我哋。咁咪退咗佢啦。仲有7日，咪推住呢一單可能會改變我哋間廠嘅命運。你哋同我諗個好辦法，睇下點樣滿足佢嘅要求。二叔啊，就咁決定啦。你明知車廠1年嘅總產量可以去到12萬台㗎，每個月做1萬台根本唔係冇可能嘅喎。你講過我哋可以實行24小時輪班制，咁今次咪一個好好嘅機會幫我哋試下咯。咁我哋簽咗合約白紙黑字㗎嘛，你驚啲咩喎？係咪因為上次你輸咗俾佢，搞到你冇晒信心，驚咗佢啊？我唔係叫你同佢鬥啊，但係以事論事，我哋真係做得到㗎嘛？點解唔敢接受挑戰喎？你睇北京都幾好，不斷咁樣發展。中國遲早咧就係全球最大嘅消費市場，
如果全中國人都好似美國人咁嘅消費模式，專家話要4個地球嘅資源先夠呢10幾億人用。我冇興趣聽啲我已經知道嘅嘢喎。咁你有冇興趣接我呢單生意啊？冇喎。呢個答案冇咩驚喜啊！你都知道答案咯，冇必要讓我出嚟啊！冇錯，我係預知到個答案，但係我都俾個機會你選擇。你當你自己係咩啊？我只係想睇下華振邦經唔經得起考驗啫。係咪輸咗一次，就連信心都輸埋啊？每次令你失望，冇機會俾你搞落我哋間廠度。你搞錯咗啦！而家我哋唔係數恩怨，我同你係傾生意。不過，如果我魏天恒真係要追住你華家嚟打嘅話，你根本就冇機會企喺度選擇。我諗我哋冇咩好傾啦。你同你老豆一樣，正一係縮頭烏龜。講咩？咁就啱啦，咁先就華振邦啊，夠膽識。哇！嗰個魏天恒都幾狠㗎喎，連個親大佬都綁。佢有啲咩做唔出啊啦？咁你又唔好講到天恒好似好得人驚咁。唔得人驚啊！佢大佬冇心啊，佢都咁對佢喎。阿姐，我上次同佢傾生意咧，我好似得罪咗佢啊！佢會唔會整我㗎？你黐線嘅，你唔好亂噏添啊！天恒唔係你講嗰種人嚟㗎，其實佢好多時都對人好好㗎。好，淨係對你好咯。係啊，佢真係好保護我，好錫我。你都知啦，阿爸由細到大都咁縱我，當我寶咁。結咗婚之後，老公又湊住我，咁大個女一份工都未做過啊！所以你話我離婚嗰陣時，身邊咩人都冇晒喎，我真係好鬼驚，就唔知點好。好彩有天恒出現咯。其實啦，你好好地跟住佢啦，我都想見到你好嘅。有啲法國菜你實好鬼中意，係。而家開翻支靚酒。喂！你做咩？所以你一定要幫我救翻我細佬啊！嗰班人就咁撲出嚟就捉咗我細佬上車啦。你冷靜啲，呢種 case 咧似尋仇多啲喎，小姐。你細佬最近有冇得罪過啲咩人啊？阿姐，我上次同佢傾生意咧，我好似得罪咗佢啊！佢會唔會整我？誒，你翻嚟啦！誒，我喺北京買咗個古董心口針俾你，你中唔中意？我咩都唔想要，我淨係想要翻我細佬。即使少良係做錯咗啲乜嘢得罪你。你當俾面我啊！你放過佢啊！如果話唔得咧，你會點啊？我唔知之前你哋發生咗啲咩事。少良係我細佬，佢係我而家唯一嘅屋企人啊！即使佢真係得罪咗你，你同我講啊，等我話佢啊！你唔使咁樣對佢喎，你放過我細佬咯！你當俾面我啊，好冇？我肯定話俾你知。你細佬如果有咩三長兩短，佢都係咎由自取嘅啫。你個喺度發晒癲都冇用㗎。真係咁絕情，你真係一定嘅！你做乜嘢？你發雞癲啊！家姐，少良，你冇嘢啊嘛？嚇？冇事啊，我冇事啊，唔使咁擔心喎。等我一陣先，魏生。唔該晒你喎，舉手之勞啫。呢究竟發生咩事啊？我同人夾份買外圍，
佢哋自己班友講唔掂數，拉我落水啫嘛。而家冇事啦，家姐。黎生，照你嘅吩咐，條數已經找清晒，應該唔會將人揾汪生嘅麻煩。天恒啊，有咩事聽日先講，我有啲攰。天恒啊，今晚凍咗啊，你唔好企出嚟啦，俾我陪你翻去。我唔覺得凍。對唔住啊，頭先我因為太驚，所以先至會亂講嘢。係咩？乜唔係一個人最驚嘅時候講嘅説話係最真嘅咩？唔係啊，因為我今日真係……好啦，頭先嘅事唔好再提。係咧，我喺北京之前要你考慮嗰個問題，你有咗答案未？我喺種植道嗰度買咗層樓，以後你可以喺度住。不過你放心，我寫咗你個名，就當係我送俾你個禮物。你真係叫我走啊？乜唔係你唔想見我咩？咁你點解要對我咁好啊？可能呢啲就係你講嘅感情啩。不過無論點都好，我都係全心全意咁樣愛你，從來冇人拒絕過我。可能你就係唯一一個。天恒，我應承你，無論發生咩事，無論你喺出邊做乜嘢，我都唔會離開你㗎，我都唔會離開你㗎。